Hello，大家好啊！其實呢，我呢幾日呢好唔開心啊，因為點解呢？因為我爸爸佢80歲，咁佢呢幾日呢突然之間呢就隻腳受咗傷啦，咁佢就好痛啊，跟住我就同佢去睇醫生，咁醫生就即係轉介咗去第二間醫院，咁啊。跟住就話佢係呼吸困難啦，而且要用氧氣罩，同埋驗到係話有肺積水啦，同埋心臟衰竭係啦，同埋個腎功能都唔係幾好咁樣。咁佢啲尿液都開始好少。咁我爸爸佢都入咗醫院一個禮拜到啦，一個星期啦。咁即係情況一路都keep 住，但係冇好轉咯，好似轉差咗。醫生個建議就話，即係可以積極啲嘢。初頭就話可能有需要係要插喉咁樣。咁而家就到今日個情況就醫生就唔係好樂觀。咁佢覺得話可能插喉都冇乜大作用，因為始終我爸爸佢都80歲啦，係啊。咁而家就即係最好嘅方法，因為而家都要洗血同埋即係換血咁樣，即係咯。就算如果係話將來真係嘅話，都係需要不斷咁樣洗血啊，即係換血啊，一直咁樣落去。但係醫生建議就話即係因為始終我爸爸都80歲啊，所以就驚我爸爸即係承受唔到呢個，即係驚佢好辛苦啦，咁就驚佢頂唔順咁啊。所以就而家個醫生就同我爸爸話，就點樣都好，都會令到佢係即係最舒服，係啦，即係一路最舒服咁樣維持落去嘅。就算點都好，就算要走都好，都係最舒服咁樣走嘅嚇。即係可能遲啲會睇下有冇需要打嗎啡咁樣，係等我爸爸係好自然咁樣，係唔會受痛苦咁樣離開咯。係啊，咁我頭先啱啱去完醫院返嚟，咁我都係同我屋企人一齊頭先同我細佬啦、我弟弟同埋我叔啦，係啊，咁就有啲親戚，咁就係咯，即係探我爸爸咁，同埋我爸爸有朋友過嚟，係咯，有啲朋友都睇佢，唉，真係好奇怪，人生咧好似好化學咁樣。我都估唔到咧會嚟得咁突然嘅，原本都好地地咧，出嚟嘅時候都好似即係雖然出嚟嘅時候都係即係隻腳受咗傷啦、水腫啦，咁可能係腎功能影響咗，但係都冇話咁嚴重。反而一送到醫院之後輸血嘅時候咧，咁醫生話輸得太急同埋太多，所以就影響咗。同埋我爸爸要吸氧氣咁樣去，即係佢唔可以自然呼吸，要靠氧氣罩咧去令到佢個含氧量提高翻咁樣，係去維持佢嗰個生命。係即係而家最棘手就係，即係佢氣管又有問題啦，又腎嗰度又有問題啦，個心臟又係有問題啦，個肝度之前都有問題嘅，係啦。咁幾樣嘢加埋，其實都如果要做手術都係好，即係都唔樂觀咯，係啊，驚我爸爸都承受唔到，所以到最後醫生個建議都係話一定點都好會俾我爸爸好舒服咁樣走嘅，係啊。咁我而家喺我屋企樓下，所以我好唔開心咯。頭先都我都呢幾日都有喊，咁即係諗起以前細個好多回憶啦。雖然我中學嘅時候，我爸爸媽媽已經係離開咗，喺我13歲嘅時候，佢哋已經係離咗婚噶啦。但係即係咁，我一路都係同我媽咪一齊住嘅。咁我細佬、我弟弟就同我爸爸一齊，係啦。咁即係覺得
嗯，雖然知道呢一日會嚟，但係當呢一日真正嚟到嘅時候，個人真係會會唔開心同埋好難過咯。頭先我都有安慰我爸爸，就係話叫佢唔使擔心，因為我哋一家人都好錫我爸爸，都會好愛佢嘅。係啊，咁我爸爸一定係會上去天堂。係啊，所以叫我爸爸唔使擔心，佢唔會痛苦啊。係啊，佢會即係好舒服咁安樂咁樣，係啦，咁樣離開咁樣咯嚇。咁頭先我沿途行返嚟嘅時候，我都有喊，係啊，但係唔知點解而家錄音嘅時候喊唔出，係啦。但係頭先一路搭車一路食嘢嘅時候，我喺出邊食飯嘅時候都係忍唔住喊啊，用紙巾抹眼淚，個心口有啲痛，係啊，個心口唔知點解咧，好似覺得隱隱作痛咁樣。但係我只係好傷心難過先會知道嗰種痛咯。但係我都即係都同我屋企人講話，其實我爸爸都已經好好噶啦，好堅強，佢可以活到80幾歲，係咪？就算我哋後生嘅，我哋都唔知可唔可以活到80歲。係啊，即係而家好難講噶嘛，係咪先？即係有啲人，譬如李小龍，30幾歲都走咗啦，係咪？周海媚嗰啲又係好後生就走咗，即係今日唔知聽日事，所以人生最緊要係活得無悔，係唔好有遺憾咯。係啊，即係如果你有遺憾嘅話，就會遺憾即係點講？即係會遺憾終生，咁就對自己係好殘忍，係好唔好咯？所以你哋自己都要開解自己，就係話點樣都要樂觀面對，每個人都逃唔過要離開呢個人類世界噶啦。咁到時可能去咗宇宙，係咪？即係我哋都係一個量子，係一個粒子，係咪？係一個波，係存在喺呢個世界。愛因斯坦啊，就算好多以前萊維爾啊，係咪？好多即係特斯拉啊，古斯拉嗰啲都有講啦，係咪？即係人其實都唔係人，即係我哋都係即係點講啊？係咯，我唔識講啊。總之你哋明我意思噶啦。我哋都係粒子造成，係嘛？其實我哋都唔存在，我哋只不過係存在我哋嘅記憶，我哋咁多世嘅記憶，係咪？一路都係一個阿卡記錄，係嘛？即係好多都係同一時間存在喺即係呢個世界，好多事都係即係好多個你都係同一時間存在喺呢個生命嘅地圖入邊，係咪啊？生命嘅河流入邊，每個都係源於我哋嘅諗法，始於我哋嘅思想。當你唔開心嘅時候，容許自己可以發洩出嚟啊！唔需要成日假裝堅強。每個人都有脆弱嘅時候，我又唔係神，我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活喺呢個世界嘅人類，係咪？我下一世我唔知會做咩，可能我下一世係做 E.T. 做外星人，或者做植物做寵物，我唔知。但係我就知我而家係成為咗人類。我希望我可以選擇我下一世可以成為乜嘢。我想成為光，成為空氣，用光去照亮其他人，照亮大地萬物，或者成為空氣，係冇痛苦嘅，係咪？但係又睇唔到，觸摸唔到，但係並唔代表佢唔存在，係咪？呢個地球係需要空氣嘅。好啦，今日有感而發，同大家分享下我而家嘅心情，我呢幾日個深深嘅體會。係啊，咁希望大家都珍惜身邊嘅家人，珍惜
有情人，係因為即係每個人都有過錯，都有做啱、做對、做錯嘅時候，係咪可能即係個時間唔啱，遇嘅人唔同，又會有唔同嘅結果，自己個思想個諗法唔同嘅時候，可能得出個結果又唔一樣，所以大家正面啲係啦，即係唔好俾自己有太多後悔嘅機會咯。最重要就係令自己開心，令身邊嘅人開心，自己可以做到貢獻到俾呢個世界有需要嘅人，去多啲做善事，去幫助有需要嘅人。我都承諾咗，我係一定係會做善事。我之前都有做善事，我以前都有捐錢俾埃塞俄比亞嘅兒童，咁佢哋都有寫翻信俾我啦。我記得我20幾歲嘅時候呢，我有咁樣做過啦。樂施會就係捐俾非洲嘅埃塞俄比亞，佢哋女仔啊嗰啲，佢哋都有覆翻信俾我啊，係一個非洲嘅黑人啊，咁個女仔好，即係佢係好感激我咯，寫翻個感謝信俾我，咁我都睇咗好開心，即係佢好感動，即係我一路雖然相隔咁遠，但係我哋個心都係會幫助嗰啲貧窮社區啊、弱勢社群有需要幫助嘅人咁我嘅理念我一直我都唔會改變嘅，係我都會做善事，我一定會幫助有2個機構，第一就係愛護動物協會，第二就係兒童之家。呢2個機構呢，我一定會協助佢哋嘅，係因為好多動物需要我哋嘅幫助，好多流浪貓狗，佢哋好慘好可憐，我哋一定要幫助佢哋。仲有就係兒童之家，係啦，兒童之家咁係有好多孤兒喺入邊嘅，咁佢哋亦都係好需要幫助，因為佢哋嘅童年可能即係有遭受到有啲唔開心啊，同埋有啲唔開心，即係父母或者俾佢哋帶嚟有啲傷害啊，有啲即係童年陰影啊，即係所以影響咗佢哋嘅一生，或者佢哋大個咗嘅思想啊嘅諗法啊，咁都會對佢哋有啲長遠嘅影響，所以我哋都需要支持佢哋。好多孤兒都需要我哋幫助佢哋，係啊，咁佢哋其實都好值得去幫助。所以呢2個機構，我點樣我都係一定會去支持佢哋嘅，係去捐贈去做善事咁樣嘅，係啦。咁係啦，好多謝大家聽我講咗咁多我嘅內心說話啦。咁我希望大家都 take care 自己啦，係啊，大家都要多多愛護身邊嘅人，愛護自己，先可以愛護到身邊嘅人，有需要嘅人。好啦，好多謝大家，咁我哋下次再傾啦。好啦，拜拜。